師叔，咩事？點解你哋慌失失㗎？師叔，弟子召集門人係因為皇叔有要事商量啊。有請。恭請王爺。參見師叔，各位師兄，阿彌陀佛。如果唔係因為大理國國運嘅事，正純係絕對唔敢打擾師叔嘅清秀。因為吐蕃國護國法王鳩摩智，佢親自帶領咗幾十名梵僧高手嚟大理生事。我諗佢嘅目的係挑逗天龍寺。天龍寺係大理嘅根基，如果天龍寺保唔住，咁大理嘅王朝亦都保唔住。師兄，以我哋天龍寺嘅武功，又使咩怕嗰個大輪明王？聽講佢武功好厲害，而且佢仲精通少林72絕學。師叔，最近佢練成當世無敵嘅火焰刀添。能夠練得成少林72絕技，都可以話算得係古今罕有嘅武術奇才，淨係無雙劫指就可以同我哋嘅一陽指比個高低。睇起嚟呢個人都算係我哋嘅強敵。師叔，我哋嘅六脈神劍先至係至高無上嘅武術。冇錯，你哋有邊個練得成六脈神劍啊？師叔，我哋弟子4人，每人只練咗1脈，就算加埋老衲啊，都係得5脈。師叔，我亦練過一陽指，唔知可唔可以勉強都可以湊夠6脈嘅，但係呢戰就好兇險。如果打到兩敗俱傷，咁點算？而且你嘅皇兄又在退隱期，咁國事由邊個主理？師弟，我有一個辦法，你可以先傳位俾世子。阿如嘅生性好玩，而家都唔知去咗邊。不過我已經派咗4大護衛揾佢翻嚟。呢度，快啲！快啲追！捉住佢！仲講咩無兩劍？一啲亮度都冇嘅，睇過劍無功嘅人就要死。快啲追！快住！起路！走開！快住！咩聲嚟？冇高豬甲嘅聲啊！萬毒之王又是出現啦！我哋都係唔好再追入去啦，喺度等出嚟。
跟嚟！師傅，拜見師傅。有冇揾到條友仔？尋晚佢明明嚟過呢度嘅，但係而家連影都冇。唔通佢俾豬甲食咗？我遇到豬甲，只會中毒而死，冇理由連屍體都唔見埋。一定要揾到佢。係。咁鬼靚嘅，唔通係神仙？神仙姐姐救命啊！神仙姐姐救命啊！凌波微步，神仙姐姐遺留落嚟嘅步伐一定係好精妙嘅。我雖然唔識功夫，但係而家學嚟傍身都好㗎。多謝神仙姐姐。你仲有得走？你闖入劍湖宮，偷咗我哋嘅秘笈，咁就想走？你哋唔好誤會啊！我貪得意玩下㗎咋，玩啊！朱大哥，救我啊！走！大家唔好追，睇下王子點先。王子，你點啊？王爺揾得你好急啊！係啊，王子啊，乜你個身咁興嘅？我中咗毒啊！嚟扶佢翻先。聽住，係。你哋翻去話俾皇上知，喺天龍寺有幾位大師醫緊阿如，請皇上放心。快啲去啦！係，王爺。
三位師兄，阿玉而家點啊？佢好似係學咗吸功大法。吸功大法。阿玉，你見過星宿老怪丁春秋咩？丁春秋，我都唔識個咁嘅人。咁啊奇怪啊！點解佢話體內有股咁怪嘅內力嘅？阿玉，師叔，眾星無極，我哋先拒強敵，再翻嚟醫阿玉。阿玉，你避開一陣先。唔得，我要喺呢度。大丈夫點可以畏首畏尾啊？有志氣啊！你就匿埋喺神台底下睇啦。師叔，我哋準備迎敵。好。係。請。呢啲就係天龍寺鎮子之寶六脈神劍嘅劍譜，亦都係大理段氏武功嘅秘傳。我而家交俾你保管，等一陣我哋交手嘅時候，你可以按照劍譜嚟作參考。呢啲劍譜係絕對唔外傳。喺必要時，你寧可將佢毀滅，都唔好落喺外人手上。明王遠離，老衲未能遠迎，明王慈悲。天龍威名，小僧素來仰慕，今日得見莊嚴寶相，榮幸之至。明王請坐。而家等老衲嚟介紹一下，呢兩位係我嘅師弟本相本參。呢一位係本貫，呢一位呢位相信就係段家王爺。明王好眼力，在下正係段正淳。呢一位係我嘅師叔夫榮大師。有常無常，雙樹夫榮，南北西東，非假非空。大倫明王嘅博學精神，果然名不虛傳。唔知遠道而嚟，有乜嘢佛理嘅指點？不敢，皆因當年小僧同姑蘇慕容博先生結交，談論當世武功，
慕容先生對貴子嘅六脈神劍推崇備至，認為係上乘嘅武林絕技。多謝慕容先生嘅錯愛。但係慕容先生已經逝世，小僧為報知己，想向貴子討取經文，喺慕容先生墓前焚化。明王，你呢個要求未免太過不近人情喎。小僧係有交換條件嘅，我可以用少林72絕技秘笈嚟交換。啊，72絕技秘笈？冇錯。少林絕技向不外傳，就算係少林僧人都未必得到傳授。明王又何來秘笈啊？王爺大概都聽過，姑蘇慕容以彼之道還施彼身。況且慕容先生根本已經盡窺武林絕學，原來佢欠缺六脈神劍。所以求大師行個方便，少林72絕技應該比得上六脈神劍，唔會令你蝕底嘅。我哋係點知道72絕技秘笈係真呢？要係假呢？絕技之一嘅無雙劍指，同大理嘅一陽指不相伯仲，可唔可以同小僧比試下？阿玉睇完輸咗佢。快啲啊！講邊仔啊？你跟我嚟。快啲！快啲啊！佢哋梗係向西北走咗。我諗佢哋冇咁快翻去吐蕃，我哋再諗辦法救阿宇。佢想得到嘅係劍譜，我估計佢喺呢個時候係唔會傷害阿玉嘅。皇叔，王子唔識武功，佢又點會使用六脈神劍呢？呢個仔福大命大，我都唔知佢有乜嘢奇遇。估唔到你年紀細細就學識六脈神劍，而家劍譜俾你燒咗，你正正地同我寫翻出嚟。哼！如果唔係，我就殺咗你。六脈神劍係我哋大理天龍寺嘅不傳絕學，莫講話我唔識，就算識，我都唔會寫俾你。
衲呢次未能完成心願，喺靈川墓前焚化六脈神劍嘅劍譜，非常遺憾。明王又何必耿耿於懷呢？相信明王呢次取劍譜，唔單止淨係為家父啩。慕容公子果然名不虛傳。而家最重要嘅就揾到個後生仔，逼佢抄出劍譜。如果佢唔肯，就將佢喺靈尊嘅墓前燒死佢。咁都係一樣啫。如果咁做法，六脈神劍咪永遠失傳。咁做的確係可惜。不過老衲辦妥呢件事之後，總算完成我對靈尊嘅諾言，我就可以喺慕容家藏經閣閱讀武功秘笈1個月。係咧，最近又學到咩武功啊？唔怕話你知啊！最近我學到野花島嘅採燕功，同埋得到赤焰洞嘅地火功秘笈。南慕容，以彼之道還施彼身，果然厲害。武林中稍有名氣嘅武功秘笈，你都有齊晒啦。最可惜嘅就係未得到六脈神劍同易筋經，仲有降龍18掌呢3門絕技。老衲會協助你完成心願。係咧，最近你得到2本秘笈，可以借俾我睇下嘛？冇問題，我已經吩咐咗妹仔去我表妹度攞手抄本啦。表哥，係我啊，阿朱啊，公子叫我嚟問你嗰2本秘笈抄完未？抄完啦。點解佢自己唔嚟攞？公子佢最近除咗練功之外，就係召集部下閉門商討。佢仲係念念不忘復國嘅事，我真係驚佢支持唔住。最近佢嘅胃口點啊？佢啊，簡直係廢寢忘餐。咁又何必？你同我勸佢多啲休息啊！好。佢擔起祖先遺留落嚟嘅包袱，實在太重。神仙姐姐，喂，你呢個大膽狂徒，點樣闖入萬陀山莊㗎？話你知啊，闖入嚟嘅陌生男人都要死。我你叫我做咩話？小姐，我俾人追殺，所以至會誤闖貴莊啫嘛。誒，瑞嫂，我睇佢唔似係壞人嚟，你就放過佢啦。小姐，夫人吩咐過㗎，任何男人嚟到呢度，一定要殺咗佢做花肥。誒，瑞嫂啊，夫人又唔喺呢度，你就當做好心啦，又何必咁殘忍呢？如果夫人責怪起上嚟，我又點擔當得起啊？一切由我負責。小姐，你放咗佢啦。行啊！喂，神仙姐姐，行啊！表哥，
表妹，呢兩本武功秘笈係我同鳩摩智交換睇，你同我抽咗副本未？表哥，你已經盡得武林秘傳，又何必多求呢？武林最高嘅秘笈亢龍18掌同六脈神劍，我一樣都得唔到。表哥，我認為武功最重要係專一，如果太複雜，就會走火入魔噶啦。我要號令武林，咁就要對各門派嘅武功了如指掌。表哥，以你慕容世家喺武林嘅地位，早已經得到尊榮，你點解唔享下清福呢？呢啲只不過係婦人之見，大丈夫一定要做大事，享下清福，只係凡夫俗子。表哥，我係驚你太辛勞啫。啲參湯凍噶啦，快啲飲咗佢啦。邊個？你鬼鬼祟祟做乜嘢？小姐，原來係你啊！佢係邊個？佢話俾人追殺，尋晚走入嚟避難嘅。俾人追殺？又係你啊！尋晚放咗你，而家又嚟送死。小姐，呢次我一定要殺咗佢。行！咪行住！你俾咩人追殺？如果你老實講出嚟嘅，我就放咗你。我俾個喇嘛追殺，我冇呃你噶。咁啦，表妹，橫掂姑媽嘅茶花冇人打你，不如就叫佢做花王。如果佢種唔好啲茶花，再殺佢做花肥。好啊，表哥。你幾時變得咁慈祥噶？咩啊？咪我好兇殘呢？我唔係咁嘅意思。瑞嫂，照表示爺嘅說話做啦。係，小姐。行啦，行，行啊！神仙姐姐，神仙姐姐，你點解成日咁叫我啫？我喺個隱蔽嘅山窿入邊見到個石像，嗰個神仙姐姐個樣好似你噶。你喺度亂講啊！我段譽點會呃你呢？你姓段嘅？係啊，我鄉下喺大理，我俾人追殺，估唔到喺度見到神仙姐姐你喎。諗翻起，我仲要多謝嗰班人啊！你再種唔好啲茶花，因住將你做花肥啊！神仙姐姐，如果你係嗰啲茶花，我寧願做花肥啦。表妹，表哥，表哥，表妹，你知道佢係邊個嘛？表妹，呢次你一定要幫我完成呢個心願。黃姑娘，你真係太客氣啦！原來你係大理國王子。如果我有咩得罪你嘅，請你多多原諒。我真係唔想做王子啊！如果你肯俾我做你隨從啊，我就心滿意足啦。咁我就唔敢當。
我有件事想求你，唔知你肯唔肯幫我呢？嘿，唔講話一件啦，就算1000件我都應承你。係咁樣嘅，雖然我唔識武功，但係我讀遍天下武功秘笈。不過對於你大理國嘅六脈神劍，我就一無所知。唔知你可唔可以講俾我聽呢？咁啊？你咪話咩都答應我㗎？係啊，不過六脈神劍係我哋大理天龍寺嘅秘傳，祖先遺訓呢門武功係絕對唔可以外傳嘅。如果我將佢傳咗出去，我就係大逆不道。黃姑娘，我表妹，表哥，我幫唔到你。點解？佢祖先遺訓，絕對唔可以外傳。我唔想強人所難。估唔到表妹都係一副俠義心腸。好，我亦唔想強你所難，我一定有辦法要佢寫出嚟。表哥。如果你仲唔肯寫劍譜，我就斬咗你隻手落嚟。慕容世家譽滿武林，估唔到係咁卑鄙嘅。卑鄙！我係卑鄙，你呢個王子又有咩本事啊？勝者為王，敗者為寇。等我恢復燕國嘅時候，我就係皇帝。如果你呢種人做咗皇帝，老百姓就慘啦。你唔肯寫劍譜出嚟，仲敢侮辱我，想死頂啊！表哥，黃姑娘，表哥，你過嚟啊！表哥，俗語話小不忍則亂大謀。如果你殺咗佢嘅話，一來你永遠得唔到劍譜，二來仲同大理國結怨添，咁對你復國嘅大計亦有阻礙。如果你有辦法令佢能夠寫出劍譜嘅，我又點會殺佢？我再勸下佢。天光之前，我一定要攞到劍譜。行快啲啦！黃姑娘，有咁遠走咁遠，如果俾我表哥再捉到你，你一定會冇命。快啲走，因為我唔想我表哥殺戮太深。黃姑娘，黃姑娘。喬幫主，馬副幫主嘅死，我諗你仲係向大家解釋下好啲。好兄弟，呢件事當然要追查原因。馬副幫主嘅死就包喺我喬峰身上。哼，我諗呢件事啊，永遠都冇法子查得水落石出嘅。全兄弟，你呢句說話係咩意思？
因為馬副幫主知道其中秘密，有人要殺佢滅口。好，既然你知道，點解唔將秘密講出嚟？哼！徐長老啊，事到如今啦，不如講出嚟啦。徐長老，我哋丐幫上下做事一向光明磊落，無事不可對人言。有咩事你即管講。喺30年前，有位大頭大哥知道遼人要偷襲少林寺，佢就帶領幾十名高手喺雁門關埋伏，結果殺死咗一對薛丹夫婦。呢件事同馬副幫主嘅死有咩關係？有，呢件事同馬副幫主嘅死係有關聯嘅。冇錯，呢對夫婦死咗之後，留低個蘇蝦仔，大頭大哥唔忍心殺死佢，就將佢交俾一個姓喬嘅農夫收養。後來汪前幫主仲收咗佢做徒弟。你懷疑我係薛丹人？喬幫主，丐幫嘅長老都知呢件事，不過大家都瞞住你。我唔係薛丹人，我點會係薛丹人啊？我係漢人。馬副幫主一直保存住前幫主嘅密函，所以就死得不明不白。你哋懷疑我殺死馬副幫主，有咩證據啊？佢收埋咗咩密函？好彩呢封密函仲未俾兇手搶咗去。徐長老攞出嚟。汪老幫主嘅字跡，你應該認得嘅。賜予丐幫馬副幫主全功執法二長老喬峰，若有親遼叛漢、助薛丹反大宋之舉者，全幫即合力擊殺之，不得有誤。我唔係薛丹人，我唔係薛丹人。行官啊，要啲咩啊？攞壺酒嚟。朋友，人生多煩惱，我哋都係失意人，點解一個人飲悶酒啊？不如我哋一齊飲杯咧。素聞北喬峰係一個大仁大義嘅英雄好漢，我哋頭先嗰班人一定係誤會咗你。你點知呢啲事？其實漢人同薛丹人有咩分別啫？只要係好人咪得咯。喬峰，喬大俠，多謝。江湖多險詐，以後小心啲。喬大俠，我哋喺呢度分手啦，你都係翻去大理，何必喺出邊冒險闖蕩？咁你又闖蕩？我係江湖中人，點同？喬大哥，我想同你結拜做兄弟啊！好，有一個咁嘅細佬，我都好開心。但係我要去揾害死我父母嘅大頭大哥。辦完呢件事之後，我自然會去大理揾你，補行結拜之禮。好啊，喬大哥。快啲出嚟，我俾你走啦嚇！快啲四周圍揾下啦，唔好俾個奸細走啦啦！哦，去通知師叔啦。係，跟住嚟。喂，唔好走啊！我走啊！快些到！邊度？唔走！
喬峰，咁耐都唔醒，唔通中咗大力金剛獎？原來呢女仔。喬幫主，多謝你救我。乜你識我嘅咩？點解你女扮男裝去少林寺？喬幫主，我中咗大力金剛獎，係咪冇得救啊？如果我死咗，喬幫主，麻煩你將我葬喺萬陀山莊。我盡量想辦法救你。各位，我尤某同薛神醫請各位嚟，係商量點樣對付喬峰呢個薛丹狗種。好，我哋一齊對付佢。各位，喬峰已經知道自己嘅身世，我哋要及早剷除佢。如果唔係，一定會為禍整個武林嘅。哼，喬峰係丐幫幫主，丐幫一定維護佢嘅。哼，我哋丐幫中人個個都係忠肝義膽，點會唔分是非啊？冇錯啦，無論佢過去點對我哋大仁大義，為咗武林嘅安危，我哋一定要剷除佢。係，我哋一定要將佢剷除。阿彌陀佛，照老衲睇嚟，佢報父母之仇深切，已經開始有行動啦。嗰晚仲大鬧少林寺添。哼，所以我哋要先下手為強。莊主，喬峰嚟咗。喬峰嚟咗？嚇！喬峰嚟咗，你唔入得去噶。邊位係薛神醫？我就係啦。薛神醫，呢位小姑娘身受重傷，當今世上冇人可以救到佢，所以我帶佢嚟，希望你救佢一命。呢位姑娘同你係咩關係？佢係我啱啱識嘅朋友。係佢嘅朋友啊！喬峰，你又出咩蠱惑？前晚你大鬧少林寺，帶走我一個弟子，你將我帶咗去邊度？大師，你話我帶走你嘅人，究竟你嘅弟子法號叫乜嘢？係你哋嘅第幾代弟子？薛神醫，醫者父母心，請你幫個忙，救救佢啊！本來任何人帶佢嚟嘅，我都會醫，但係你帶嚟嘅，我就唔醫。各位既然喺聚賢莊集合，我只一定係為咗我喬某人。喬大哥，你唔好為我犧牲，你走啦。大丈夫要是非分明，佢哋要殺嘅係喬峰，呢件事與你無關。薛神醫，你點可以遷怒一個弱質女子？醫唔醫佢係我嘅事，喬峰，除非你自行了斷，我就醫佢。喬大哥，你快啲走，唔好理我啊！我可以一掌打死你，但係我求下你救下呢個女仔。喬峰保證以後唔掂你一條頭髮。喬峰，你算係威脅我啊！一命賠一命，好公平啊！點算係威脅啊？放手！你放手咯！快啲走啊！
放手啊！你放手啊！你唔放手，我點醫佢啊？放手啦！快啲放手啊！放手啊！快啲放手！你放下，放開我啊！呢度有好多係我以前嘅知己，但係而家都變成我嘅敵人，我好痛心。飲咗呢杯酒之後，我哋以往嘅交情就一筆勾銷。你哋要殺嘅係我喬某人，同呢位姑娘完全冇關係，所以我希望薛神醫救一救呢位姑娘。好，喬峰，我醫佢，你哋扶佢入去。喬大哥，朱姑娘，喬大哥，你保重啊，喬大哥，朱姑娘，喬大哥，斷情酒已經飲咗，以後邊個殺邊個，互不虧欠。想殺我喬峰嘅，即管嚟啊！上！你已經滿身罪孽啦，仲喺我罪言莊開世界？我正想領教下你嘅尤家刀法。好，攞刀嚟。係。刀在人在，刀亡人亡，我以後邊有面目見江上嘅朋友啊！喬峰，你呢個薛丹狗賊，我哋今日要鏟除你！上！快啲！快啲！唉，各位，我哋分頭去截佢，你哋嗰邊啊！好，我同呢邊啊！好。去嗰邊揾。好。喐手啦！喬峰，憑我哋過往嘅交情，你又做過我哋嘅幫主，我哋點可以與你為敵呢？你快啲走吧！冇錯，你有恩於我哋丐幫，你快啲走啦！你係咩人？唔准喺靈鷲宮打交。我睇呢兩個邪魔妖女，實係同喬峰一幫嘅。
我哋上，你係圍攻一個受傷嘅人，太唔講道義啊！主人，閣下係在下喬峰，哦，原來係喬幫主，小弟久仰大名。我再唔係丐幫嘅人。喬大哥嘅事我都知道一二。其實喬大哥喺江湖上素以仁義見稱，嗰啲人太多疑啦。想唔到我喬峰喺患難之中識到兩位少年英雄，只係真正嘅知己。唉，好話好話，係啦，呢位客官，幫我將呢幅畫送去曼陀山莊。好，呢啲係俾你嘅酬金。多謝多謝。呢幅係仙女，抑或係觀音呢？係仙女。啊，畫得真係好，可唔可以畫多幾幅擺喺度賣？你點可以咁講？你褻瀆仙女，仙女又點可以買賣嘅？哼，咁嘅人都有。神仙姐姐，見翻你就好啦。你仲記唔記得我？記得我段譽嗎？去咗兄弟，原來你亦身世不明。係，我自細喺少林寺長大嘅。段兄弟雖然係王子，身嬌玉貴，但係好中意闖蕩江湖。萬事都講個緣字嘅。主人，咩事啊？追殺喬大爺嗰班人喺山下邊死咗啦。喬大哥，我哋去睇下。好。還施彼身，南慕容，我同佢無冤無仇，佢為咩要害我？你懷疑係佢陷害你？追殺我嘅人全部死晒，武林中人會點諗呢？佢哋一定會話係你殺嘅。我一定要澄清呢件事。喬大哥，我陪你去。原來係喬大俠光臨，小弟心意已久。我同兄台一南一北，難得相見。公子客氣，呢位係靈鷲宮主人虛竹。靈鷲宮嘅靈鷲四劍已經威震江湖，主人嘅武功就更加唔使講啦。兩位今日嚟到，唔知有咩指教呢？係關於以彼之道還施彼身。係江湖上嘅朋友俾面慕容家嘅功夫啫。喬大俠嘅意思係，喬某俾武林中嘅朋友誤會，群起追殺。呢班人就喺靈鷲宮附近，全部寫以彼之道還施彼身。哦，原來喬大俠誤會小弟出手傷人。喬大俠已經俾人誤會咗啦，點解又反而誤會小弟呢？呢門武功只有姑蘇慕容先會用嘅啫。武功雖然話分門別類，但有時真有時假，都好難分別嘅。唔通少林寺嘅金剛掌都有假嘅咩？降龍18掌亦都唔例外。你太睇低洪老前輩傳落嚟嘅獨門武功。我好想領教下你嘅降龍18掌，唔知你肯唔肯賜教呢？你都識降龍18掌？冇錯。我好想領教下，
請。請。喬兄，你覺得小弟嘅降龍18掌點啊？型就好似，但係威力同降龍18掌爭好遠。如果小弟用嗰套掌傷咗喬兄，咁咪就係以彼之道還施彼身。咁講，慕容世家未必係欺世盜名嘅。小弟亦唔想俾人誤會呢件事，我一定追查到底。喬兄遠道而嚟，就請喺度休息下，日後再查。多謝招待。賢弟，你有事你翻靈鷲宮先。好，請。入嚟。喬大哥，阿朱，阿朱，你嘅傷好翻未啊？你點知我喺度噶？差唔多好翻，多謝你。入嚟坐低先講。我係慕容公子嘅妹仔，你覺得奇怪嗎？唔會，你係邊個都冇關係。係，上次我走咗之後，薛神醫肯醫你啊？多得嗰2位長老勸佢，佢先肯醫我啫。佢兩個真係大仁大義。佢兩個係為咗你嘅，我呢條命係你救翻嚟，我要用一生嚟報答你。仗義救人係應該嘅。喬大哥，橫掂你得一個人，不如以後就等我嚟服侍你啊！喬兄，公子，喬兄，慕容公子，阿朱條命係你救翻嚟嘅，我要向你多謝一聲。何必客氣？係呢？嗰晚點解要夜闖少林寺？因為我想查我身世嘅秘密。你懷疑少林方丈就係帶頭大哥？你知呢件事？略知一二啦。我阿爹都係死喺雁門關。哦，咁你話我聽，少林方丈係咪帶頭大哥？能夠號召武林群雄，而且地位尊崇，又能夠隨便調動千軍萬馬，喺武林之中，仲有邊個有咁大嘅勢力？你係話大理王爺段正淳？嗯。段正淳，你害死我父母，我係絕對唔會放過你。喬大哥，你咁夜仲未瞓啊？因為我知道邊個係我殺父仇人，所以瞓唔着。你唔會冤枉好人啩？唔會，除咗佢，冇人有咁大權力。冤家宜解不宜結，喬大哥，不如你忘記嗰件事，我陪你塞外啊！阿朱，你真係好。等我辦完呢件事之後，就永遠離開中原，離開呢個是非之地。咁我哋聽日就走啊！唔得，段正淳而家喺江南，慕容公子幫我約緊佢，我一日唔殺佢，就一世都唔返塞外。你就係段正淳。30年前喺雁門關殺死一對薛丹夫婦嘅帶頭大哥，就係你。係，真係你？點解你要殺死佢兩夫婦？係我嘅錯。
我接你三掌，化解呢件恩仇。好。阿朱，阿朱，點解咁噶？吓？點解會係你嘅？喬大哥，頭先你話過，我接你三掌之後就化解呢段冤仇，係咪？阿朱，點解你要咁樣做？點解？點解？因為我係段正順嘅私生女。你係佢私生女？你唔早啲話我聽。喬大哥，我唔想阿爹傷害你，亦唔想你傷害阿爹。我條命係你救嘅，我應該還俾你。唔得，我要再救你。太遲啦，喬大哥，呢本易筋經你攞去啦。嗰晚我去少林寺，就係要盜取易筋經。本來我想交俾慕容公子，而家我送俾你。我死咗之後，麻煩你將我葬喺慕容山中。阿朱，阿朱！磊落知天地心，傾出至誠不會悔。表哥，我希望你唔會做出啲心術不正嘅事。只會係對我雄霸武林或者復國有利嘅，我唔理佢乜嘢係正，乜嘢係邪。表哥，表哥，黃姑娘，慕容公子，終於俾我揾到本生嘅六脈神劍啦！你死咗條心啦！祖先遺訓，劍譜係唔可以外傳噶，我點都唔講噶啦。你溝魔字，如果佢唔肯講嘅話，就算係生嘅都冇用啦。慕容公子，如果佢真係唔肯講嘅，我帶佢去你阿爹墓前燒死佢啦！表妹，睇你係咪真心對我？段公子，我帶你入去休息一陣啦。溝魔字，你放開佢先啦。表妹，你一定要佢講出劍譜。唔係咁容易捉佢嘅，跟住又俾佢走咗。你放心啦，你而家趕佢，佢都唔走。段公子，你咪隨便寫啲出嚟，等我同表哥有個交代啊！唔得，我唔想呃人，亦都唔想呃你。劍譜係唔可以外傳。如果你中意嘅，我可以講俾你聽。只要唔用筆寫出嚟，就唔算係外傳。咁樣都好嘅，你就講啦。估唔到美人計有時都幾有用噶噃。等陣叫你表妹抄出嚟啦。劍譜係屬於我同你兩個共有嘅。大師真係識有福同享啊！老衲一向都支持慕容公子嘅啦。你殺死靈鷲宮附近嗰班人，等人誤會我，咁又係咩意思？我嘅意思係睇你排除異己。嗰班所謂武林正派人士，對於你做武林盟主同埋復國大計都有阻礙嘅。我以為你要引起我同喬峰作對，咁武林大亂，
你就可以乘機渾水摸魚。阿彌陀佛，慕容公子，你誤會老衲啦。喬兄，阿朱做乜嘢？佢俾我打死咗。打死咗？點解會咁噶？你哋做咩偷襲我？好似喬大哥有事啊！喬大哥，走！表哥，咩事啊？鳩摩智，你想點？表哥，表哥，快啲救我！你放心，我唔會傷害佢嘅，只要佢將劍譜抄出嚟，我就放翻佢俾你。唔得，我要你即刻放咗我表妹。你咁擔心你表妹？你擔心劍譜咋啩？你亂講。好啊，算我亂講。不過而家有個好機會可以幫你復國，你想唔想？講。西夏比武招駙馬，如果你真係想娶西夏公主，我可以助你一臂之力。唔會嘅，我表哥唔會去嘅。如果你娶咗西夏公主，你就可以調動西夏嘅兵馬幫你打天下，加上老衲吐蕃國出兵相助，咁你就可以完成復國大計咧。果然係好機會。表哥，你點樣幫我娶西夏公主？比武招親，高手雲集，冇我幫你，你唔可以成功。你表妹將劍譜抄俾我，喺西夏比武場上，我自然會放翻佢。表哥，行啊！表哥，估唔到我救咗佢，又再親手打死佢。我從來都唔知道我有呢個妹妹。我阿爹雖然生性風流，不過佢心地善良，我諗佢唔係大頭大哥。喬大哥，我哋再查下呢件事。我唔想再查呢件事，我要聽阿朱嘅說話，翻去塞外，唔再涉足中原。不過我要向我阿爹問清楚呢件事，聽日我就起程翻大理。喬大哥、三弟，我希望你哋能夠喺靈鷲宮住多幾日，等我哋三兄弟好好傾下。二弟，我聽日都要起程出關。既然係咁樣，咁好啦，今日我哋三兄弟飲個痛快。我啲馬全部都靚馬快馬，50兩咋，帶你去睇下。老兄啊，你都混吉嘅，冇錢買馬就行路啦。
溝魔字，你快啲放咗黃姑娘。估唔到喺呢度遇到你，呢次你自投羅網啦，好極啊！我同黃姑娘交換，你放咗佢啦。段公子，你又何必呢？快啲走啦！我唔走，我點可以睇住你俾人捉咗佢啊？溝魔字，你吩咐啲轎夫送黃姑娘翻去，我跟你走。冇咁容易。呢次我捉到佢，好過捉到你。如果佢唔將劍譜寫出嚟，我就將佢送俾吐蕃王子做王妃。溝魔字，你放佢走啦，放咗佢。段公子，想英雄救美啊！段公子，你對我咁好，我唔知點報答你。你休息一下，我就帶你上靈鷲宮，然後約埋我二哥一齊返曼陀山莊。我唔去，我驚個喇嘛再嚟捉我，而且表哥佢，你仲諗住你表哥去西夏嗰件事啊？慕容復寡情薄義，你又何必掛住佢？我估唔到表哥為咗復國不擇手段。慕容復真係冇人性。如果我有個咁嘅表妹，就算有10個西夏公主，我都唔要啊！段公子，如果你娶咗西夏公主，等於大理同西夏做一親家，咁咪唔使怕吐蕃虎視眈眈，我哋中原就太平無事啦。黃姑娘講得好有道理，不過段譽唔會用咁嘅手段嚟安邦定國。但係如果我表哥計劃成功，咁就會兵連禍結，生靈塗炭。段公子，你一定要幫我阻止我表哥。咁你嘅意思係？我想你去一次西夏。咩事啊吓？你哋都想去西夏比武招親啊？我勸你哋咪去，唔係去啦！哎呀！想做駙馬過我啲關先啦，冇本事嘅翻轉頭。既然咁樣，我想領教下。好。我哋可以過關啦。二哥，我哋走啦。阿爹，
你要保佑我娶得西夏公主，助我完成復國大業。慕容兄，乜嚟你啊？你嚟做乜嘢？想請你改變初衷，放棄娶西夏公主。你嚟勸我放棄？唔通你想做駙馬？有本事嘅，擂台相見。我冇心同你爭駙馬，不過你表妹對你咁好，你點解要辜負佢啊？婦人之見，唔通一個女人比復國大業仲緊要咩？你對我表妹一片痴心，點解你唔要佢，反而嚟勸我？你明明係想做駙馬，又怕唔夠我打，係咪啊？我絕對冇咁嘅意思，我只不過唔忍心睇見你表妹咁傷心啫。只怕我哋一離開啫，你就即刻做駙馬啦。你哋一離開，我即刻走，我可以發誓。好，我哋擊掌為誓。好啊。慕容復，快啲放手！估唔到你心腸咁毒辣。段公子，係我害咗你，我對你唔住。唔緊要，我哋天龍只有最好嘅接骨藥。我跟你翻去大理，等你個傷勢好翻。我一定要阻止佢做西夏駙馬。哎呀！三弟，你嘅手受咗傷，等我出去同佢過幾招啊！慕容復，你做唔成駙馬嘅。你呢個少林叛徒都想嚟同我爭老婆？我出嚟係要同我三弟報斷子之仇。慕容公子，你輸咗啦，請出去。我輸咗，我打輸咗。
你點樣啊？我吸晒佢啲內功。老衲常在佛門，增強好勝之心，比別人強。今日武功盡失，或者係佛祖點化，叫我改邪歸正，得以清淨解脫。阿彌陀佛。段公子，你再打敗靈鷲公主人，就可以成為我哋嘅駙馬啦。我嘅武功比唔上我二哥，我自動放棄。靈鷲公主人技壓群雄，成為我哋西夏國嘅駙馬。我表哥呢？你知道嘛？我就係皇帝，我係皇帝，我係皇帝！快啲同朕準備朝服，救命啊！家而家要上朝啊！救命！快啲，聽唔聽到啊？救命！救命啊！我係皇帝啊！聽唔聽到？救命啊！你咪走啊！我係皇帝，你等我好聖旨。公主，表哥，我係皇帝，兵權盡握，我要出征。表哥，你唔好勸我，我係皇帝嚟，快啲去，快啲同我備馬，我要出征！殺！佢而家神志不清，你追到佢都冇用。估唔到藍慕容得到咁嘅收場。三弟，三弟，三弟，我哋即刻去救大哥。大哥發生咩事啊？西夏得到軍情，喬峰因為幫助耶律洪基平定叛亂，獲封南院大王。耶律洪基佢要興兵侵宋，大哥極力阻止，激嬲耶律洪基被捕下獄。咁我哋快啲去救大哥啦！等我辦完呢件事，就同你返大理。點解佢哋咁中意打打殺殺嘅呢？拜見元慈大阿彌陀佛！我哋少林一直領導中原武林，以行俠仗義、保家衛國為己任。而家契丹人又興兵侵入我國境，我哋一定要阻止佢哋嘅。我哋趕走契丹人，趕走契丹人。30年前，我哋得到一個消息，話契丹人要侵犯少林。當時群雄喺雁門關埋伏，殺咗一對契丹夫婦。老衲為咗呢件事，幾十年一直都唔安樂。而家睇嚟，契丹人的確係包藏禍心。我哋要殺晒契丹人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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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殺晒契丹人。喂，做咩？二哥，揾唔到大哥啊！喬峰喺邊度？快啲講！你唔講我抌你落去。講啊！押咗佢見皇上喺邊度？喺後院。你講大話，我轉頭殺咗你！
大哥，我哋走。二弟三弟，你哋何必冒險呢？大哥，我哋三兄弟有福同享，有禍同當。刺客啊！有刺客啊！快啲！唔好俾佢哋走啦！為咗你哋，而家我想唔走都唔得。跟我嚟。稟告皇上，喬峰俾2個刺客救走咗。排兵把守所有通道。係。仲有調集100名高手去追，一定要將佢捉翻嚟。遵旨。大哥，過咗個山谷就係雁門關，我哋就安全啦。阿彌陀佛，喬峰。你都係翻薛丹好，我哋唔想再開殺戒。哼！你個薛丹狗，仲唔快啲走？我哋唔歡迎薛丹狗翻中原。你哋點解含血噴人啊？薛丹亦有好人㗎。哼！你哋薛丹冇一個好人。你而家唔係替薛丹開路打頭陣啊嘛？各位英雄，在下大理段譽，我大哥因為阻止耶律洪基揮兵侵宋，先至被捕坐監。係我哋兩兄弟救佢出嚟嘅。哼！你哋想用計過關，唔使冒上。冇錯啦，唔好俾佢過關。大師，請你主持公道，請各位英雄讓路。如果唔係嘅，遼國兵馬就會追到。喬峰，而家群情洶湧，我冇辦法幫你。阿彌陀佛。哼！薛丹狗，你想過關咩？除非打贏我啦！哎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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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好，打死人啦！打死人啦！大哥，大哥，喬峰，你到底現出咗本性？就好似當年嗰個薛丹人一樣咁兇狠。當年，你即係話30年前喺雁門關嗰件慘事？冇錯。照咁睇嚟，老衲當年主持其事，並冇做錯。你就係嗰個帶頭大哥？係。武林中人因為怕你向老衲尋仇，所以唔敢透露真相。原來你先係我嘅殺父仇人。唔係啊！我唔係啊！師傅，遼國兵嚟啦！好彩冇上當，原來你真係帶兵入中原。大哥，前無去路，後有追兵，點算啊？唔好放個薛丹狗！唔好放！大家聽住，我哋殺咗薛丹狗。蕭峰，你馬上跪下接旨。皇上，蕭峰係遼國子民，唔敢逆皇上聖旨。但係皇上不顧民生，要揮軍侵宋，兩國子民從此生靈塗炭。
蕭峰萬萬不能同意，請皇上即收回成命，國家幸甚。啊！亂講！天下係大眾嘅天下，有能者居之。朕興兵伐宋，只不過係替天行道啫。喬峰，老衲怪錯咗你，我哋替你擋住敵人。冇錯啦，我哋替你擋住佢哋。大師，你哋所講嘅敵人就係我嘅同胞，我蕭峰唔想離開國土，身處異鄉。蕭峰懇請皇上馬上退兵。你唔使妄想啦，人嚟，係捉住佢，睇住，許下，你哋係我嘅私事。二哥，你放心啦，大哥搞得掂嘅。各位，我哋退後啲。蕭峰，你以下犯上，臣不敢，仲唔放開我，請皇上恕罪，為免兩國遭劫難，請皇上下令退兵。你威脅我，臣係逼不得已，我唔肯係點？希望皇上唔好逼我做出唔願意做嘅事。好，朕答應你。君無戲言。好，皇上，退兵。係。蕭峰身為薛丹人，不容於中原朋友。今日又冒犯薛丹皇上，亦不容於我國國法。天下雖大，而無我蕭峰立足之地。大哥，大哥！